天陣鳳一樣係束花，個花期好快就到嘅。大家好，今日係12月31號，估呢個係桂味。桂味撈嗰啲遲熟品種，最啱時間就係時今束花個。因為呢個過家2日，佢有冷空氣來補充，嗰隻時候束花就最合適個，一定要束花。即係講，如果有芽仔個，就愛輕輕殺死緊佢個葉仔，就留個骨出嚟。即係講殺死緊芽仔，用乜嘢呢？就用個熱氧佛草米3%個20毫升，就放106斤水，係咁殺上去，殺死佢個葉，就留個骨生就佢。如果你大家覺得有紅蜘蛛個同埋介殼蟲個，你又可以撈到一起噴。即係噴上去股能就係促嘅股能，佢就容易成花，提高佢個成花能。隔日星期又噴一次，天陣鳳啊、雞嘴啊嗰啲遲熟品種都可以束花嘅，束花係最啱個時候。而家我嘅缸呢就係600斤水，就放600克能水凝膠，加個荔枝綠眼專用流體盆呢就係300毫升。而家就嚟投藥，而家rồi cái lần thứ hiện cặp rồi nhìn chi khói giờ cũng bình ní就係中濃荔枝綠眼專用流體盆，100斤水就放50毫升，嗰陣600斤水就放300毫升。我哋嗰啲真正個荔枝綠眼專用流體盆，我哋年年都係用嘅，一倒出來夠結個，嗰隻藥最好用個嗰隻藥。你大家未買到嗰啲就做個視頻下方咧點開嚟買嗰隻藥。就係最真正個嗰隻藥。嗰陣呢就係300毫升。我哋束花呢就係打2次，時今打一次，過1星期。又打一次，我哋年年都係咁樣用，就係咁樣講，就係講俾你大家聽，你就參考嚟做。你一認為一有用過，你就做，就可以撈個殺蟲殺菌一齊噴。即係講一有紅蜘蛛、介殼蟲嗰嘢個特別愛噴。好似個紅蜘蛛呢最緊要，如果一撈過呢，到有時個花都冇得出，撈個介殼蟲。你一撈個熱起嚟呢，你就係噴葉面就得咧。你一摘芽仔，嗰條呢就係天陣鳳。天陣鳳一樣係束花，個花期好快就到嘅。噴呢就係噴濕葉面葉底都係噴濕透，結果效果就好過葉面肥。